下落嚟呢隻歌咧，就係同阿發哥好有關聯。理由就係我從影以來最中意嘅一部戲，亦都係從影以來我最中意同嗰個偶像嗰部戲，就係《英雄本色》嘅主題曲《當年情》。馬哥早晨，馬哥啱聽啊！台灣啊，你估柴灣啊？阿叔行走江湖幾廿年都唔敢過台灣，你知唔知點解？片段多，西瓜都多，飲啤酒都飲死。好玩㗎啦，A 咯，傑仔畢業喎，送我哋兩杯佢。我自己衰啫，我唔會對佢衰㗎，好過叫雞啊！哎呦，餐手身啊，阿 Sir， 哎呦啊！在為我送溫暖，你為我注入快樂強健。我講錯一句嘢得罪嗰邊嘅大佬，漫長路跟住兩支槍指住我，我發誓以後都唔會俾人用槍指住我頭。晴天聲聲歡呼躍起，像紅日發放金箭，我伴你往日笑重現。有地形失蹤，輕叫聲，共抬望眼看高空，終於青天優美為你獻，擁着你，當初溫馨再湧現。這樣過得去，現在已經不現實。童年似被夢離重現，今日我與你又試肩並肩，當年情，此刻是添上新鮮。一望你，眼裏溫馨已通電，心裏邊從前夢一點未改變。今日我與你又試肩並肩，我又再見到你，再度添上新鮮。如果話拍吳宇森嘅電影係一種享受嘅話，我同意。如果話同周潤發拍電影更加係一種享受嘅話，我更加同意。理由就係佢真係一位超級嘅偶像，兼一位超級嘅演員。再俾啲掌聲，我心愛嘅發哥。歡呼躍起，像紅日發放金箭，我伴你。阿傑，唔好再叫我做阿傑，叫阿 Sir， 阿 Sir。輕叫聲，我冇做大佬好耐，你仆街仔啊！拆，冇名你叫啊！你每日陀炮大細，你再就買一槍打死你個廢仔！你好中意同佢狠啊！我衰咗3年，我等一個機會，爭翻口氣，唔係要證明話俾人聽我威，只係想話俾人聽我唔見咗嘅嘢，我想自己攞翻。你有爭取個機會咩？你冇啊！是添上新鮮。呢個你親大佬嚟啊！你望到樣啊！你睇清楚佢，佢有勇氣去改過，點解你冇勇氣接受佢？點解？做兄仔啊！與你又試肩並肩，當年情再度添上新鮮。